點解你70幾歲仲未退休，仲喺度親力親為嘅？我中意啊，一句說話我中意做，因為好食，加上我中意做，講到電視台訪問啦，咩都我都全部回絕噶，我唔接受。嗰時美國領事館跟住拍獎狀俾我哋噶，邀請我哋去美國嚟，冇料嘅。我香港人，我叫黃吉祥，大家都有稱呼我叫黃老師。我從事漢服行業咧就超過50多年，我唯一興趣就做漢服嘅啫。我喺81年受聘廣州大商業酒家，係港籍嘅漢服業總監。我帶出嚟嘅漢服技師都好幾千人㗎啦。用節蘇嚟講，即係話到天花頂啦，好想買平咪賣平咯，即係錢咪賺多少一回事啦。最主要就係分享下做食品啦，唔係靠包講嘅，要收實質嘢俾人睇到，有得比較。而家我哋廠所採用都係動物性嘅黃油，用天然嘅黃油咧就冇個反式半全，絕對健康。我哋係用人手去編織佢嗰個皮革，我全部用機器生產啦。而家我邊有好多，但係咧達唔到所謂蝴蝶酥嗰個鬆脆嘅程度同個口感，同埋我哋心目中嘅造型。如果做嘢都達唔到個標準啦，我哋要掉開佢啦，我都唔會拎出去賣。以而家我哋呢個品質嚟，當佢買過之後食過之後一定